喂，Thomas。喂。11點啊啦。早晨，多陣。喂。咩啊？我整到嚟咩？嚇死啊！過咗關嚟。大佬。你一入嚟嘅有70幾，嚇咗啊 Bro。ban。Hi, Luca and Thomas。Hello。Thomas 啊 ，Luca 終於逼咗我去解翻個 challenge roll 啦。Let's go, nice。不過我想問你，我想講，你點樣 destruction 321初見97點幾黐線嘅？嗰首唔難佢喎。 board 嗰 part，因為佢 drop 一入嚟咪有 parkour 嘅，哦係，單佢啲 skill set 我知嘅，佢 AP 㗎。我 P 晒嗰啲嘅，因為雖然我都而家差唔多 P 到，但係我以前 struggle 嗰 part，我而家冇事咯。我打多幾次應該可以99嘅就。我懶得追。